呢台車嘅雨刮刮得咁乾淨又唔響，但係我嗰個雨刮咳咳聲嘅。Stephanie，你個雨刮係咪好耐都冇換過啊？唔係啊，我明明2個月之前換嘅，換之前嘅舊雨刮係唔響，換咗之後就響喎。嗱，咁就存在有問題喺度啦。可以同你哋去科普一下呢個問題。首先呢，有人會係中意喺個玻璃度呢搽呢個吸水劑，咁但係如果你係做玻璃鍍膜嘅期間抹唔乾淨，佢就會導致呢個原因出現啦。咁如果呢車主係冇處理過鍍膜，佢都會聽到雨刮會響嘅。首先第一樣嘢，建議車主係更換咗個雨刮先。雨刮呢係有原廠嘅品牌嘅，同埋有水彈嘅。咁如果係用原廠嘅話咧，相對佢嘅可用性會比較高啲。咁如果用品牌廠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建議3個月或者半年度咧，就最好就更換一次。咁如果你台車長期係停喺戶外嘅，咁我建議都要定期去檢查呢個雨刮。點解平時我見到呢部車停喺室外露天嘅時候會將個雨刮撥起？呢個有啲咩作用呢？嗱，呢個咧就好重要嘅作用啦。喺呢一個安全停車嘅環境底下，你可以咁樣做，因為太陽係直射到落個玻璃，玻璃係會好高溫嘅。咁雨刮嘅話，佢係咪膠條先？咁膠條嘅話，長期接受高溫，佢係咪會老化先？咁嘅話咧，我就會將呢2個雨刮擺臂，我就會將佢打上去，令到雨刮膠條同玻璃係唔會有接觸嘅。咁個耐用性咪會高啲咯。